好，今日要開箱Levi's同卡士 crossover 係咩鞋呢？開箱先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卡士 Levi's 聯成嘅，呢隻皮好靚，驚皮一流。個牌都好靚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好似冇人買喎，好核突咩？又唔係啊，幾靚啊呢隻。睇埋嗰隻先，山膠底鞋。啲皮好軟熟啊，車線，車線幾好，山膠底，呢度唔知點解有啲白色嘅嘢，可能有少少花花地咁嘅。皮非常之軟熟啊！呢啲鞋，奇樂鞋，當然而家唔係英國出㗎啦。今日開箱完畢，多謝收睇。